大家好，歡迎收睇午市財經摘要，我係今日嘅主持方澤橋啦。今日就係7月19號星期二咧，大概咧下午咧2點30分左右啦。見到股市咧亦都有個輕微嘅下跌啦，跌咗225點啊，暫時啊，咁成交都係比較薄弱，都係得607-8億左右。見到尋日股市，升得幾唔錯喎，升咗500幾點啊。而家咧，但係咧今日啊，亦都下跌翻200幾點啊，前線後開，其實咧今個禮拜咧都係啦，升翻300零點啊，去到咧20620點。好多人都驚啦，呢個時候咧個港股嚟講有機會啦，有個大嘅一個回頭咁跌穿啦20000點，亦都驚啦，尋日一個死貓彈嘅。其實咧港股嚟講，暫時嚟講啦，雖然係叫力弱啦，咁但係亦都頂得住咧20000點呢個位置啊，跌穿呢個位置有機會咧，我覺得係非常之低啦。咁所以咧挨近呢個位置，其實大家咧都可以啦分段吸納一啲嘅優質股票啦。睇翻個港股嚟講啦，尋日嚟講升市嘅火車頭咧就一定係隻美團啦，升咧接近咧去到6%啦，去到189蚊。雖然今日嘅股市咧有少少嘅回調啦，咁跌咗成200零點，咁但係咧隻美團仍然都比較堅挺啊，都頂得住180蚊啊，189蚊呢個位置跌落去咧，其實個機會唔大噶。咁點解無端端隻美團咧突然之間咧咁鬼勁嘅咧？其實見到咧喺呢個科技股裏邊咧，咁其實佢都喺尋日嚟講咧都跑贏晒㗎啦。咁咧有啲咩嘅利好消息咧？咁令到咧呢隻股票咧突然之間就升鬼咗上去咧。咁見到咧係因為北京市咧就全面向呢個消費者咧發放重逢美好嘅一個餐飲嘅一個消費券啦。由政府咧同埋咧餐飲類嘅平台咧企業咧就共同出資啦，咁推出啦外賣類啊、到店類啊、養女助殘類3種嘅消費券，總值咧就係1億元嘅。咁其實1億元咧，對於整個北京市真係叫做少之又少啊，真係微不足道啊，幫助咧其實都唔係咁大嘅。咁但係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借鏡嚟啫。咁大家咧都覺得啦，有機會咧喺其他嘅市啊、其他嘅省份咧都有機會啦推出類似嘅消費券。所以呢個咁嘅政策咧，絕對有利一啲嘅餐飲業嘅平台咧，佢哋咧之後嘅成長同埋嘅收入㗎。講翻美團先啦，咁除咗呢個消息之外咧，咁其實佢哋預計咧第二季個成績咧，個業績咧亦都非常之唔錯噶。見到咧其實佢第一季嘅成績咧其實都係麻麻地嘅，不過第二季咧其實見到咧佢哋嗰個新增業務新興業務嗰方面咧，其實個虧損已經喺第一季嗰度已經漸漸收窄㗎啦。咁預計咧收窄嘅情況咧要延續到第二季、第三季，因為見到咧其實佢哋控制嘅成本咧就唔同以前一路燒錢一路做一啲補貼啊。咁但係第一季咧其實見到已經個補貼咧盡量都好減低，因為其實咧佢哋嗰個增長速度咧仍然都係保持一個高速，亦都冇需要咧用呢啲補貼咧去擴大佢哋一個市佔率嘅。咁相信咧其實佢哋嘅新增業務方面咧亦都有穩定嘅增長啦。雖然內地疫情咧仍然都係嚴峻嘅，咁喺4月、5月咧其實好多都係封城咁樣嘅情況。咁但係6月份好多嘅城市例如北京上海廣州咧已經漸漸恢復佢哋嘅運作啦。咁好大機會其實見到佢哋咧喺酒店業同埋咧佢哋嘅餐飲業嗰方面咧嗰個收入咧喺6月份咧亦都會穩步上揚翻啦。所以大家都唔需要太擔心咧佢嘅業績嘅。咁總體而言咧喺下半季嚟講咧，其實佢業績咧仍然都係非常之睇好嘅。所以喺185蚊至到180蚊呢啲位置咧，我覺得投資咧可以分段吸納呢隻優質股票啦。咁上網幾多？其實上網咧有機會咧去到210蚊嘅。咁今日嘅節目亦都差唔多到此為止啊！咁多謝大家收睇，再見。